360度影機，我咁佢向住度咧，後邊都影埋㗎啦。360係影晒，咁我企喺度咧，影晒呢度全部嘅嘢。360度。但係呢隻咧，呢隻點啊？係咪呢隻啊？唔係呢隻，嗰隻咩嚟？另外一隻。玩到你窿啦，過雲嘅今日。有瓦遮頭，跟住有瓦遮頭。佢前面有一個細鏡嘅，跟住唔係手揸嘅，係咪360度啊？佢得一塊鏡前面有其實30度兩個鏡頭。係咪？我就係睇嗰隻好唔好，我就係想買嗰部。一樣嘢，而家買360度，我唔知嗰隻咩機。總之而家買機就唔會買單向嘅，全影晒。我買呢啲機。乜佢自動要走喎，自動要咩？咁咪即係呢隻咯，360，總之佢寫明360度，即係影晒嘅。咁你到時你翻去撥就得㗎啦。影360度。好啊，中意買啲買我買咯，唔係好貴啊。香港買貴，翻深圳買。大陸買2000幾蚊，3000幾嘅啫。而家3000幾，3000幾啊？到3000幾，最新呢隻。翻長北路買。唔係好貴。中意玩就幫我買。我仔中意玩手機。得啦，佢嗰啲會全部啲乜乜先跳咁啊！你話俾個仔聽，個仔幫你搞掂啦，唔使自己諗。我要360度嘅，你幫我揾個機翻嚟，我會教你玩。最好嘅首歌做精緻，佢識。好一得，佢買咗我嚟用，然之後俾佢喂，我影唔得，我截啲景出嚟。多餘嘅唔該，剪咗佢。我都係用先。其他嘢靚咗搞掂。你剪咗我想點都想。係啊，上咗玩，多兩日會帶去玩。係啊。買有手歌手去買。問你手歌得㗎嘛？上車啊！可以上車。你哋唔係租馬騎咩？上車啦！上車！好，上車啦！上車！好車啊！等陣間喎，仲好熱啊！等多陣間喎，個車仲熱喎。哦，好。等多幾分鐘。好，得。你嗰啲喺埋嗰度啦。冇問題，等咗幾睇佢。阿奇哥，我有經過都冇荔枝嘅嗰啲。係啊。咁啊，今年咪冇得荔枝嘅。嗱，今年咧盡量一有荔枝。我哋都係搞荔枝田㗎，一樣搞㗎。個龍眼田啦。啊，藤眼或者咧直摘幾多出嚟啊？即係一樖上去。冇嘅。咪頭先行過咧冇㗎，荔枝都。有乜荔枝花喎？係咯。咁你係先啲？唔係啊，頭先經過咧樹都冇。好多都冇啊，係啊。係啊，冇到乾嘅。睇下邊間地方有冇咯。有，你咁嘅叫都唔係話正誠，好搞下啲真誠啊！你嗰陣一有啊有，度度都有啦。而家山東嗰邊，山東話高州啊啲唔定啊嘛，係嘛？從化高州啲就唔係得。高州嗰邊係啊，最遠一就入咁遠㗎啦。地冇就冇啦，點係啊，一冇啊大咁多。話好近啫嘛，個零鐘啫嘛。隔離係啊，江州隔離從化嘛，嗰啲有冇經嘅最緊要即係佢。就睇下冇，如果冇翻講。全部都冇啊！咩都冇啊，就都冇。晒年23號都係博，但係你而家咧就嚟2月啦，冇咪咯。我都話阿謝麗蘭，即係話同我哋開頭話同我哋一齊搞㗎嘛。佢點樣嚇？喂，西聯6月20幾號就完職嘅第2日3日，所以3天大，所以我哋黐連到一齊。你先4月搞咗咩嘢？唔係6月啫嘛，6月就職啊嘛，姓龍啊嘛。20幾號就職啊嘛。姓龍。嗱上車啊！我咧，明咩人啊？搭車定搭
唔係都話夠鐘又23、24、25又話去大就呢個空好啦，叫佢上車啦，叫佢上車啦，得啦，唔好理佢啦，到都冷氣後邊根本唔得㗎。使咩叫換啫？關你咩事啫？關你咩事？人係總會嚟嘅。人你認唔認關你咩事啫？係咪先？你唔認人，認唔認得咯？使咩總會？使咩你嚟話盡愛啫？傻嘅都。呢個話人哋，因為佢有話人哋揾佢咁又咪總會啲人，做我做錢啫，唔一件。你同鄉會認嘢事，你認咪你唔好認，人哋認就得啦。呢啲到時冇話邊個為緊吧。嗱，你根本上做乜嘢都好，嗱，根本上推向後生，嗰個有錢嘅係咪先？以前好差唔多咗幾錢啦，嗰啲後生仔佢有啲圍村啦，圍村一片晒啦，毛都未出齊啊，嗌做村長啊！你總會就職未先？你做咗幾多年先？一個好似係我做最多俾你做西頭位啊，西頭位梁寶嗰兩個仔啊，我未毛都未出齊嘅做村長喎。係啦，咪就係咯。乜啫？做乜嘢啊？大佬又做呢啲係要經驗夠，有體面，有食金少做得㗎嘛。係都講曬規矩啦。咪有錢俾，冇錢俾，你走嘅，你梗係有你俾佢退休先。佢頭咧就要即係你都唔跟佢啊？做有一樣嘢，唔係啊！人哋沙田啊，俾我話我講下嘢啊！你冰爺話我講啊，即係支持。你好憎嘅，好憎嘅。我就唔聽講啊！係啊，不嬲都係咁。你啱咪聽，我唔啱咪唔。係啊，我而家有出面反話好憎田，都上水啊，新我唔理佢。揾靚啊，俾地佢台當領啊！唔係，我哋唔理佢嘅，我哋話知佢㗎。係啊，我行我素㗎，我不嬲都係咁講㗎。啱我聽你，我啱聽，我有我自己主最我喺度，佢更加唔聽。係啊，我哋係咁嘅。佢真係傻㗎！去你屋企啊，臨端煮飯，我食粥㗎咋？扯係千事喎真係。我哋講緊真啊，大佬，你又唔講啲嘢，佢真係控制人哋係做嗰樣做嗰細黐線。佢條件獨立㗎嘛。係咯，我哋咩嘥氣？最中意呢個啊！你唔啱啲我算啦，唔好冇辦法㗎，可能。公你要成日都咁嘥氣㗎啦！我唔撚嘅，我使佢急啊！嗰個就好似富豪啦。我啲聽過咯。做好多個管會咯。成日嘥氣咯。我哋唔聽或者係真我哋咯，你睇啦，唔聽嗰啲嘢啊嘛。齊未？點人齊未？點人一齊未啊？點啊？點啊？應該出齊㗎啦，應該上齊㗎啦。理論上上齊㗎啦。你要上網買啊？華強北。哦，華強北。3000幾蚊。可以啦，香港買唔知啊。香港買唔到嘅。走。好啦，上機過嚟啦。我留低人係嘛？留低咗情況。就叫開得嚟。係啊，係啦。唔會話叫你撚雜菜啦。唔係，師傅嗰個咩嚟啊？師傅。錄影機啊，錄影機。啊，錄影緊。梗係大遮啦，一係落雨，一係就曬。帶鹹魚喎。呢鋪做唔帶鹹魚？哦，佢買咗3張，就買魷魚。去到嗰度